OK，咁啊，又同大家試下玩新玩具啦。因為今日就啱啱攞到咗 Amberley 嘅呢台新機 RG Lotetta。講真咧，我就真係唔知係咪咁讀，因為我比較少咧按照呢個視覺去，因為我而家係帶住個 cam 喺個身度，所以可能有時候我影唔到啊，或者係過咗界啊，大家就多多諒解啊。個殼係咁嘅，咁啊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咁我已經開咗兩台機出嚟㗎啦。咁呢款機嘅話咧，其實佢就係得兩種色嘅啫。咁啊，一隻咧就係呢隻銀色，係啦，充滿晒金屬感。另一隻嘅話咧就係呢一隻黑色，係啦，同樣地咧都係好有金屬感嘅。我自己睇翻，我之所以點解有金屬感咧，其實都係廢話嚟，因為佢本身佢就鋁合金機殼嚟嘅。咁啊，兩台機外形除咗顏色方面唔同嘅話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唔同嘅地方嘅。咁唔同嘅地方就在於咧，黑色嘅話，佢呢啲面板呢度嘅話咧係用翻一個塑膠嘅。咁如果係銀色機嘅話咧，咁佢就會成個包括面板、包括機身，全部都係鋁合金。所以其實我而家攞上手嘅話咧，即係左右可以 feel 到嘅話，銀色係會比黑色大概重翻1/3到啦，係啦。另外嘅話咧，就睇一睇佢有啲乜嘢料先，因為我自己未開過，講真我都係第一次開盒。OK， 睇下會有啲咩派送，睇下有幾大方啊！咁啊，說明書啦，冇乜好講。Mon 貼啊，Mon 貼嘅話唔好揾我貼，我貼親都係實起泡嘅。咁啊，充電線一條啦。咁仲有呢個係號稱佢嘅一個特殊功能，亦即係 L1、L2 掣嘅話咧，佢係可以進行一個替換嘅。唔知睇唔睇到啊？對唔對到焦啊？我試一試。嘿，係啦，得㗎，大家明係咩嚟得啦？咁啊，呢個就係一個掛繩嚟嘅，到時候咧就可以係綁翻呢個位。咁啊，純粹係一個即係俾大家攞嚟當。你話佢即係點講咧？嗱，我隻手就咁大，我隻手唔算大嘅，佢居然仲細過我隻手掌。3.5英寸嘅屏幕係啦，咁啊點着咗之後咧，其實都幾有型有格，就係顯示翻個時鐘啦嚇，都算係幾型咯。我旋開啊，係啦，校翻正。嗱，咁呢台機嘅話咧，佢係行翻一個 Android 12系統啦。咁同時嚟講嘅話咧，我睇咗一下佢後台數據咧，呢台機佢本身自帶咧個運存係3 GB 3+64。咁你話講真，3嘅可以做到啲乜咧？其實講真又唔會話對佢太高期望。其實如果你睇佢嗰個外形嚟講嘅話，就知真係俾人當係一個小玩意咁樣把玩下咧，係冇問題。咁啊，由於時間關係嘅話咧，咁我喺裏邊係裝咗張128G 卡嘅，咁啊，我亦都裝咗個天馬入去嘅啦。咁就同大家試一試佢裏邊有啲咩 function 啦。大家其實望唔望到個 mon 啊？即係有啲驚你哋睇唔到。求其撳隻洛克人啦。唔好以為係靜止畫面，其實入緊 game，所以嘅話佢一個運行嘅速度咧，大家亦都可以作為翻一個參考，係大概係10秒鐘到啦入 game。但係呢啲我都係冇話咁快進啊 c a l c u l 嗰啲我都冇嘅，都係照樣俾大家睇一睇翻佢嗰個從着機啊到入 game 嘅一個時間。不過講真，呢個十字掣同埋呢啲 ABCD 掣，其實佢個手感其實我係自己個人係講係幾中意。落地有聲啊，所謂嘅下下撳落去都即刻有反應俾到你。過場動畫呢啲睇住先啦，係啊，睇住先啦，盡快撳緊㗎，我已經。為咗證明我唔係喺度靜止畫面，我喐下隻手指啊。
哇，唔好介意啊，我玩洛克人真係有啲渣㗎。掃住咁多先。咁你話如果呢台機更加適合係攞嚟玩啲咩 game 咧？其實我覺得反而係攞嚟玩翻即係以前啲舊 game 咯。唔知你哋以前中意玩啲咩 game？我求其着一個啦，咁就1941啦，經典1:1 mon game 入銀呢隻，我相信大家都有啲印象啦吧？佢係一開始就放咗大嘢添。嗱，呢啲 game 其實我試嚟都係得個試嘅，因為冇乜可能會有問題。話晒虎贲嘅芯片，講真佢亦都唔弱。應付呢一方面嘅 game 嘅話，包括 PC Engine 啊、Game Gear 啊呢啲，同埋呢啲咁嘅街機 game 嘅話，完全係綽綽有餘到冇得綽綽。咁同埋我睇翻佢嗰個官方嘅一個介紹啦，話可以玩到 PS2 嘅 game，其實講真我又不是這樣子認為嘅，因為其實就算所謂嘅玩到咧，同你玩得好咧，基本上都係兩回事嚟嘅。玩到唔代表話玩得好咯。所以好多時候啲客問我可唔可以裝啲 PS2 嘅 game 落去，得，冇問題，我可以幫你裝。一來只要你夠位，二來嘅話咧，裝咗你玩唔到，其實冇意思啦，係咪先？冇意義啊！呢啲咁嘅3位數嘅遊戲機，留個紀念，玩翻下啲舊 game，又方便攜帶，舒舒服服咁，我覺得係夠用噶啦。OK， 呢啲 game 就唔試啦，因為都10有9都冇問題嘅啦。到時候都歡迎到鋪頭呢邊嚟感受一下咯。Total 係有5500幾隻 game，即係你計佢係啦5000左右啦。咁基本上裝得入去嘅都係玩到噶啦，問題都唔大嘅。嗱，咁啊除咗呢一方面之外嘅話咧，咁啊呢部機仔佢仲可以嘅係，當然因為佢 Android，記得 Android 12系統啦。咁所以嘅話，我哋呢邊都係會將一啲該有嘅係啦，電視電影啊，呢啲 Kitty 啊，呢啲會幫大家擺埋入去嘅啦。類似係咁。不過可能到時候，反正大家知道咧，就我呢邊係會將一啲睇電視睇電影嘅 app 啦，包括你哋中意嘅一啲運動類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唔知其他咩 Kitty 只要係你哋想睇嘅，咁我呢邊應該都可以滿足到嘅，都會擺埋入去。咁就其他就冇乜嘅啦。咁啊呢部機仔嚟講嘅話，價錢到時候我會打喺個 mon 度嘅，大家可以翻嚟過嚟我鋪頭又研究下。講真，手感係真係幾好，因為佢畢竟全鋁合金殼。不過唯一有一點咧，我覺得比較有待改進嘅話，就係暫時好似我係望唔到佢個散熱位喺邊嘅。咁當然可能阿 Emily 佢係覺得呢啲機唔需要散熱定點樣啦。總之我依家係揸咗大概10分鐘到咧，着咗機之後玩咗一陣間 game 啦。呢個位係相對會有少少溫度噶啦，已經。你話佢熱手辣手又唔會嘅，係真係唔會辣手，唔會話好似其他有啲機咁咯，煎蛋機嗰啲煎唔到間啊，呢啲少少暖暖地咯。但係唔知佢玩耐咗會係點？係啦，咁 OK 噶啦。咁啊呢部機簡簡單單的，而且確就適合翻俾大家攞嚟做翻一啲童年回憶首選啦，又唔貴，係啦3位數。咁同時嚟講嘅話，玩一啲細 game 又好，舊 game 又好，街機 game 又好，咁佢都係順暢自如。咁啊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過嚟呢邊試一試睇一睇。咁就同大家介紹咁多先。咁啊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可以歡迎喺大家喺後邊留言或者俾個 like，我當然係最好啦。咁啊 OK，咁今日就暫時到呢度，拜拜。